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 啊。今晚咧，我哋買咗星之華嘅外賣小菜嚟試一試。咁依間星之華私廚咧就唔同時代廣場嗰間星之華茶餐廳嘅喎。雖然係同一個集團，但係佢哋走嘅路線咧就非常之唔同。星之華私廚咧就係走一個都算係高級粵菜嘅路線。咁但係而家就因為疫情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就安散翻去第二階段。咁如果喺海外嘅觀眾唔係好清楚咩叫第二階段呢，其實即係話所有嘅餐廳都唔可以做堂食，淨可以做外賣。所以今晚咧我都決定去買佢嘅外賣翻嚟試一試。咁星之華私廚嘅位置咧就係以前海龍船嘅位置。咁如果住喺列治文山嘅朋友就可能會清楚啲啦，即係泊車有啲唔方便嗰度啦。咁而家驟眼睇佢嘅餐牌咧，就都有好多選擇，價錢都係比較中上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套餐嘅話，就有套餐啦，有啲大龍蝦套餐啊、皇帝蟹套餐啊，乜嘢都有。咁佢嘅小菜咧都花款都唔少嘅。嗱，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自己喺度停一停落嚟慢慢睇啦。如果或者想自己親身上網查詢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一個網站嗰度揾到佢嘅餐牌噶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今晚嗌咗嘅餸啦。首先有呢個河芹炒帶子啦，跟住有咕嚕肉啦。本來我係想嗌佢嘅叉燒嘅，因為我喺佢茶餐廳嗰邊食過佢嘅叉燒咧係唔錯，但係好唔好彩今晚冇晒叉燒。另外嗌咗半隻走地貴妃雞啦，啲帶子都真係俾幾多嘅喎，你睇下，而家咁樣夾開數一數都有成10幾粒嘅喎，有冇10幾粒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粒，有10粒，而且佢哋都切得好厚嘅喎，即係唔係孤寒嘅喎。咁咕嚕肉size 睇落又唔錯，一啖可以有1粒。隻雞就色水唔錯啦，應該都睇落都幾滑嘅，應該會。隻雞色水唔錯啦。好，開飯。首先試下個咕嚕肉先，睇唔睇到咧？佢係個 size 咧係幾適中嘅，即係一啖可以食1粒咁樣。同埋我而家喺燈光下邊咧，見到個皮係透透地嘅，即係話佢個粉漿應該係上得幾靚，唔係話嗰種死實嗰啲。我而家試一試，睇下我嘅預測係準唔準確先。佢嘅咕嚕肉係唔錯嘅，但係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一個。咁加埋其實我頭先由拎外賣翻到嚟屋企，中間都係10分鐘車程啦。咁我亦都費事再搬落啲碟嗰度啦，因為越等得耐，啲品質只會越嚟越差。咁計埋嗰啲等候時間啊，各方面咧，佢個咕嚕肉個皮係腍咗少少啦。而家咁因為可能個等候時間影響咗嗰個脆漿啦。咁我覺得個酸味咧係可以再重翻少少嘅。粉漿嘅厚度咧就 OK 噶啦，係適中噶啦。但係嗰個酸味咧，如果可以再做翻重翻少少咧，我覺得會仲好食。試下粒帶子先，都好鬼大粒㗎，你睇呢粒嘢。帶子好新鮮，唔會有嗰啲雪藏味，咁佢又夠厚啦，走油嘅時間又唔會太長，唔會話搞到粒帶子老晒啦，所以嗰個生熟程度係啱啱好嘅。佢入邊咧其實仲有少少透透地咧，咁即係未話完全熟晒，咁其實就最靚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喺亞洲嘅地區嚟講咧，呢嚿雞就係算係熟咗少少嘅，因為你知我哋喺亞洲食雞都係仲有血水噶嘛。咁但係喺北美嚟講咧，佢就未係最熟嗰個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佢滑唔滑先，點啲薑葱油。個雞嘅上湯味咧就食到嘅，係幾濃味嘅，但係咧係未夠滑，隻雞真係未夠滑。即係我喺多倫多有食過其他餐館咧，係做得可以滑過佢嘅。講開食貴妃雞咧，我以前咧都出過一條片教人整壽司雞。係啊，係咁壓硬嚟㗎啦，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學嘅話咧，不妨撳呢度呢條 banner 去睇一睇啊！呢度呢條係啦。其實我哋咧都好少話咁樣買呢啲酒樓嘅小菜外賣翻屋企食，因為嗰個質素翻到屋企咧係一定會有偏差嘅。咁但係係啦，正如頭先所講，都冇得堂食。
咁加埋又未試過，咁啊試下啦。咁我嚟緊呢一批影片咧，都唔會話講到好實咁去話間餐廳值唔值得去，因為咧而家出邊做生意真係好艱難。咁我自己又唔係一個專業食家，所以其實我都冇乜資格去評話邊一間係值得去，邊一間唔值得去。大家睇到即係我面前嘅食物，亦都見到佢哋嘅樣啊，嗰個碟頭嘅大細啊，各方面加埋一個我簡單嘅個人感受，咁大家自己可以衡量下啦，睇下覺得呢間餐廳值唔值得去啦。而我咧就會繼續去支持翻本地嘅餐廳嘅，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打贏呢一場仗。其實嚿王子菇咧真係可以切翻細少少咯，佢真係太大嚿。同埋你知菇類咧，你唔係嗰種話咬得開㗎嘛，即係佢哋呢啲係比較煙韌，除非你個口夠大，好似我咁一成啖懟落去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太太咁食起呢個咧，係有啲難度。餐飯食到嚟呢度亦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係中意我嘅影片咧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，甚至乎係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收睇，拜拜。